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，沉默是金，新奇是橙。面對世界嘅改變，唔使下下都沉默，唔敢出聲。有時可以嘗試用新奇嘅角度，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。所以我話沉默是金，新奇是橙咯。歡迎我哋嘅嘉賓主持，我嘅朋友黃獎。喂，大家好。同埋歡迎我自己啦，我係余家強。係真係新奇嘅角度啊，幾有趣喎！今次覺得上年年尾立法會議員咁啊，阿陳家珮就提出咗一個書面質詢，咁佢就話呢個我哋應該大家都聽過㗎啦，就係如果你獨留16歲以下嘅兒童喺屋企獨自留低咗佢哋咧，呢個係有機會觸犯虐兒法例嘅。係我哋都聽過啦。係咁，但係既然係咁樣，咁但係事實上就係有好多學校都係容許小學3年班，即係小3啦以上就可以自行返學放學啦。呢件事上面有冇矛盾嘅？3年班，小學3年班，即係18歲。8歲，即係8歲，係啊，即係8歲。嗱，呢件事矛盾㗎，呢件事一定矛盾㗎。你諗下，即係中間有8年。即係嗱，即係你如果你話獨留喺屋企好危險，咁唔通獨自返學放學嘅路上唔危險嘅咩？係啊，係咯。係咯，咁所以嗰條路又要照顧下，係咪？屋企照計都係一個你熟悉嘅環境啦，但係馬路就如虎口㗎喎。一來啊，二來係你好多時會發生㗎嘛，大家可以想象到。你會遇到人俾下金魚你睇啦，嗰類啦。而家少啲咁又，咁但係你會想象到有好多時會發生嘛。嗰件事係唔出奇㗎。而且仲有一個最荒謬嘅情況咧，就係頭先你都講咗啦，頭先你傾偈嘅時候都傾咗。如果一個小學3年班嘅朋友啦嚇，小朋友，佢獨自放學翻到屋企，去到樓下，但係原來媽媽咧啱啱出咗去買餸，未翻到嚟，媽媽於是就打電話俾佢，你唔好女啊，你唔好翻屋企住先，你喺樓下先，你喺樓下度徘徊下先啦。嗱，呢個問題就係一翻到屋企，呢個問題就我就咁諗，阿女其實正常啊，佢係應該冇鎖匙自己開門嘅。OK，因為屋企如果冇人咧，佢係唔可以自己入去噶。所以嗰啲係一個密室，即係以推理小說嚟講，嗰啲係一個密室嚟嘅。咁如果佢翻到屋企有人，咁佢唔使用自己開門啦，咁人哋開門俾佢咪得咯，係咪？即係阿媽喺屋企開門，即係或者工人姐姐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屋企係冇人嘅話咧，如果佢一個人入去，佢入咗去嘅話咧，其實就已經令到父母犯法啦。係啦，又或者如果咧隔離左右咧，即係咁巧，因為呢個倒垃圾嘅問題咧，有嗰啲咩牙齒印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喺個隔離，我就睇住一睺住，咦？阿靚妹自己翻咗嚟屋企，我即刻報警先。有個人肉 CCTV 啊，人肉 CCTV 嗱，隔離屋冇錯嘅喎，見而即報啊嘛，見而即報啊嘛。咁佢見而嘅原因係咪報仇？我唔知啦。見而即報仇。見而係唔係見到懷疑啊？係見到個兒童嗰個兒，見而就即報，即刻報仇㗎。係啦，咁啊呢個陳家珮就即係，但係我覺得佢邏輯上係啱。佢個邏輯上係啱，同埋佢提出咗一個好開放性嘅問題出嚟。我諗大家可能會即刻浮現咗兩個結果，就係第一個諗法就係可能呢個係我嘅諗法，就係咯，所以獨留16歲以下嘅兒童就叫做虐兒咧。呢條法例就真係戇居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嘅諗法。但阿獎可能你嘅諗法，我就調轉，我就覺得係啊，我就覺得嗱，獨留兒童在家呢件事係唔應該嘅。係啊，佢有條法例喺度管住係啱嘅。咁既然獨留唔得，16歲獨留都唔得啦，咁調翻轉頭，點解小3又可以係啦？即係嗰幾年大家點樣安排佢放學翻屋企？係啊，有冇人接放學？係啦，係咪應該都要調節到咁咧？我估係需要嘅。即係呢件事，我係之前我覺得係疏忽咗，冇諗到嘅啫。我覺得個世界唔同咗噶嘛，即係而家啲小朋友係矜貴咗噶嘛。即係大家唔好數翻我哋細個嘅時候係點，但係而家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冇獨留兒童在家呢個條例添嘛。如果你話數翻我哋細個嘅時候係點啊，或者再之前嘅係點啊，我就好記得我外公同我講咧，佢就13歲咧，係啦。就冇獨留兒童，冇獨留佢自己在家啦。佢13歲就已經出咗去賺錢養家。算啦，即係阿馮寶寶孭住個 BB 喺個背脊度，然之後煮飯嗰啲啊嘛。即係我明個世界變咗噶啦嘛。個世界而家嗱，事實上咧，喺過去嗰幾年的而且確係有幾百個 case 就成案。係，但係大概一半咧係告得入，即係話係有呢一條法例。但係佢都要酌情嘅，即係佢獨留兒童在家嗰件事係咪真係構成危險咧？定還是真係俾人哋喺隔離
即係整蠱咧，整蠱咁樣。你係有機會犯咗呢一個法例而冇罪嘅。係啊，即係原來係可以睇嘅。咁所以將到出嚟就係我覺得嚇，即係一樣都係嗰個諗法啦。即係如果有人既然即係邏輯上係提出咗呢個 point，咁大家應該正經諗下啦。即係如果一個小朋友自己放學翻屋企，佢有幾近？係啊，即係呢啲冚唪唥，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啲酌情嘅位嚟嘅，就係佢係犯咗法。但係原來佢好近嘅喎。勞福局即係呢個陳家珮呢個質詢咧，咁啊勞福局亦都係有回應嘅。勞福局個回應就係話情況就不能一概而論咁。唔係，可能就係你所講嘅酌情。我覺得就係個法例要有，但係點判就可以酌情咯。係啊，即係佢講句説話，我覺得係啱嘅，就係不能一概而論。佢可以冇罪，但係佢係有嗰條法例咯。係啊。咁但係法例又唔應該有灰色地帶嘅，所以如果我你頭先我講咁黑心嗰個，我當係我自己，我真係好黑心，即係我見而即報噶嘛。我見而即報咁我起碼我唔係報假案先啦。唔係嗰個唔係假案嚟。係啊，但係個嚴重性係有得商榷啊嘛。即係嗱，如果佢間屋佢翻屋企嗰條路屋企同學校好近嘅。係啊，馬路都唔使過嘅。咁佢自己行翻屋企有幾難啫？即係唔通佢落街踢波唔得？係啊，咁點啊？即係如果我個小朋友落街喺球場踢波，屋企樓下嘅啫，我一定要棟喺下邊睇住佢踢啊！咁呢件事又或者踢嘅時候又得，但係佢翻嚟屋企嘅途中又唔得啦。咁啊幾時咧？咁如果細路仔一路你知細路仔好中意咁踢住個波就踢到翻屋企，咁啊好笑咯！一路踢緊波，即係咪咁嘅咧？咁即係嗱，我頭先講我話即係獨留16歲以下嘅兒童在家。就呢個叫做虐兒咧，點解我會諗到係即時諗到係廢除咧？就係其中仲有一個原因就係釋放個勞動力啊！你明我意思啦？釋放個勞動力就係即係話，即係媽媽可能屋企人即係調翻轉頭，佢可能個小朋友10歲啦、10歲8歲啦，去到早少少嘅年紀，媽媽已經可以去出嚟做嘢嘅話，咁其實係釋放到一個勞動力去翻個市場裏邊嘅。呢個又可以研究啦。咁當然而家個情況就係第一就好多時屋企有印傭啦。第二個可能性嘅就係而家啲4大長老都喺度噶嘛。大家知大家知咩叫4大長老啊？即係外公外婆、爺爺同埋爺爺嫲嫲。咁其實好多人㗎，而家即係對個小朋友嚟講啊。梗係啦。嗱，因為而家大家又出生率又低啊嘛，又少咯。其實一個小朋友咧，佢係有6個大人，爸爸媽媽之外，仲有4大長老，即係未計嗰啲可能有啲攬過床頭嘅父母，我唔知啊。嗰啲唔計啦，即係就嗱，總之有6個長輩喺度睇住，你都仲唔好計，仲有啲叔叔啊、嬸叔嗰啲唔計啦。加埋工人姐姐就7劍下天山啦。係啊，即係多人噶嘛。即係而家嗰個人力資源問題反而唔係好大啊，我覺得。當然你有啲 case 係好慘嘅，即係可能有單親媽咪湊住個仔啊，即係尤其是係即係社會上面可能即係比較基層啲嘅家庭，佢有呢啲家庭嘅，佢單親佢又想出去做嘢去幫補家計，係啊，佢又唔想攞綜援咁，即係有呢啲 case 噶嘛。咁所以我覺得嗰件事係應該係合理地有嗰條法例，但係點樣執行嘅時候係酌情睇咯。咁呢件事係需要啦。同埋我覺得係嗰條法例除咗係判罪之外，亦都係一個警告嚟㗎嘛，佢一個訊息嚟嘅，係話俾你知呢件事係唔啱嘅。咁你做咗呢件事之後，其實你係有多考量嘅，係啊，即係你話我真係冇辦法需要獨留個兒童在家啦。其實嗰個冒險，咁我要決定咯。我細個嘅時候邊有人理我啊？獨留兒童在家，我哋幾時個標準係幾多度咧？有冇少少參考值咧？我哋作為香港嘅即係人口年齡中位數嘅人啦，我哋可以講個參考嘅。我記憶之中，我係小1就自行返學嘅。我大啲啲啦，我都係大少少嘅啫。係啊，咁但係個情況就係我估我嘅情況就係因為我屋企真係好近。好近，係啊，咁我過一條馬路嘅啫，咁啊冇乜車嘅，咁但係你諗下個情況啦，就係而家嗰個世界雖然其實我估而家嘅世界比以前安全咗少少，一方面係安全咗嘅，譬如話過馬路都安全咗啦，個過路設施各樣嘢都好咗嘅，但係另一方面嘅世界複雜咗嘅喎。喂，咁唔係，我覺得我細個嘅世界複雜好多。你諗下，我細個個世界呢個黑社會密度幾高？又係喎嗱，其實呢個咧真係有機會我哋可以講下。係啊，我細個。頭先我講我哋自行放學嗰個場景咧，我細個放學係有字花檔嘅，我都會流連去睇下嘅。所以人哋講話點樣賣字花，我係識嘅。點樣36個古人，我係識少少嘅。係啊，幾個有好多幾混亂咯。以前嘅世界，我哋嘅世界係以前係亂啲嘅，而家相對上安全啲。咁所以而家，但係而家啲小朋友又
矜貴啲啦。係時代真係唔同係啊，即係同埋我有啲擔心嘅咧，就係以前啲小朋友咧，我細個時候啊，我覺得我哋蠱惑啲嘅。係嗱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一樣嘢。係啊，就係當你去過度呵護嘅時候，調翻轉頭個細路仔，一方面佢受到多啲保護，係但係調翻轉頭佢亦都會容易啲受傷害嘅，因為佢受慣咗保護，佢冇咁醒目啊。我覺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譬如喺球場打波咧，我係知邊個唔掂得邊個，係啊，即係邊個行埋嚟，我哋識嗰啲叫做識睇眉頭眼額啊，或者我哋叫識睇認得晒嘅。環境。我識我嗱呢個肯定識啦，即係你估我去睇人開字花檔，開字花檔，你估我真係？即係我唔會㗎，一來嗰陣時亦都冇啦。但係就算嗰陣時有手機，我唔會走去拍佢㗎嘛，我唔會走去。我仲記得咧，我細個咧，即係我覺得嗱，我自己讚自己啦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呢啲位我好鬼醒㗎。即係我同阿媽去街市買餸咧，即係當然阿媽帶住我啦，但係我係會話俾阿媽聽，就嚟走鬼，我哋行先。即係嗰種㗎，係啊！我哋見到有人行埋嚟，係啊，即係嗰啲位咧，我哋嗰陣時係叻啲嘅，我覺得。但係而家咧，我相信而家啲小朋友係冇咁有呢啲意識，所以你又要保護翻佢多啲啦，冇辦法。係啊，即係呢個現象已經出現咗。係啊，你都講得啱。咁啊，講起過度保護啊，我用咗呢個字眼叫過度保護咧，咁啊。睇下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張相。呢張相我早排喺西區，而家好靚噶嘛？你知而家成個香港個海濱已經連貫通晒。喺西區一個海濱公園裏邊咧，就影咗呢張相咁啊！真係你睇見我哋而家嘅港孩都真係好幸福嘅，玩條滑梯咧就一頭一尾就有嗰啲唔係管理員嚟喎，你睇真啲，佢件衫寫住係 guard 嚟㗎，即係警衛嚟㗎，有警衛駐守啊，一頭一尾有警衛駐守。成滑梯係啦，同埋點解嗰條滑梯唔係一條滑梯嚟嘅，係一條管道嚟㗎，係密驚你揈出去嘛，因為驚你拋出去啊嘛，驚你拋出去，所以佢一條 trip， 即係大家都變咗 U-trip， 即係 U-tripper， 即係你就係嗰個 tripper 啊嘛 ，U-tripper 咁樣啊，即係幾安全咧？你諗下嗰個係咪過度保護咧？呢啲就我哋有足夠嘅資源嘛，冇辦法啦。但係我覺得我係嗰個小朋友幾唔開心。我淨係講唔講到保護就算啦，我淨係覺得玩得好唔開心。你成日話睇連風景都睇唔到，我都唔知。又熱喎，你嗰條管我諗有半年係用唔到啊。一來就金屬曬到條管喺入邊，嗰度咪即係出翻嚟咧，咪好似嗰啲 pizza 咧咁樣一個過完嗰條路已經出嚟。唔係，即係佢好似交代咗呢個上滑梯俾佢咁咯。嗱，我有另一個問題咧，即係我唔知而家啲小朋友係咪咁諗啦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上滑梯係想俾人見到我噶嘛。係咯，你而家佢都見唔到。係咯，我知佢點解，即係我真係完全知㗎啦。佢封咗佢就驚佢唔使跑出去啦，又驚住啲細路仔企咗喺上邊，即係冇得企啦嘛，因為你要喺條窿喺個管道入邊咁，即係冇得企啦，又冇得跳落嚟啦咁。又冇得下邊爬翻上去啦，即係我哋好多方法㗎嘛以前。非常之安全，但係即係安全到咁當然啦，即係好體貼添嘅。你睇真啲啦，個警衛咧，個警衛仲有張即係可能驚警衛有張凳俾佢坐，係啦，驚警衛自己企得落去攰，又整張凳。咁但係張凳又唔靚，於是張凳咧又要襯翻個滑梯個色，即係你話幾體貼咧咁。咁但係唔好玩咯，我只可以覺得好睇咯，影張相幾好睇嘅，影咗張相出嚟。我覺得我想提名我自己做呢一張做新聞圖片，即係最佳新聞圖片，即係睇下大家支持下我啦。我哋會，所以我哋會放埋出嚟啦，一陣間放埋出嚟。係好咁啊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討論其他話題。多謝大家。